上咗嚟先得㗎。哇！我要啊呢條，唔好意思，牛屎嚟㗎，牛屎臘嚟㗎，牛屎臘啊！係喎，臘屎啊！哇哇，好大好。係啊係啊係啊！呢條好食啲。係啊，呢條我有朋友中意食牛屎啊！啊？我有朋友中意食。最好係黃腳啦。黃腳係好啲嘅。係。呢啲係黑嘅，幾闊。哇，幾大條，好大條。幾闊。我都覺得種嘅時候覺得唔似係嗰啲 GT 啊、白蘇公嗰啲嘢。嚟啦，啲黑臘嚟嘅。佢未肯投降啊！你都未搞完條線，跟住。哦，幫手。嚟，跌，得唔得？唔係呢個，唔係，誒個鉗啊，個鉗啊，哦，我睇唔到呢個。傻，我都睇唔到，得唔得啊？我都咁樣棘住咗，得，拉出嚟得噶啦。OK， 唔該你。未得啊，佢仲有少少想掙扎。以為同你扯住條線㗎。唔使。要，冇條脷好大條，都好大條。其實斤幾兩斤應該都有。呢個好食啲，得唔得？我同你。唔使介，慣咗自己嚟，所有嘢都應該要自己嚟㗎。如果出到去，邊個幫你鬧？咁啊係。自己的事自己做，衰咗唔好賴人。誒得。係咪先？係。得 OK， 幫我攞住支竿先。唔該你。幫手。唔使。哇，好啊。斤兩啦。好叻啊！應該2斤條嗰兩條啊。佢肯食就得噶啦。係啊。嗱，下一條可以俾大家嘅。嗱，我你叫一條點知啊？啫。一陣再嚟呢條咧。我條脷好大條。牛屎臘啊！啊，呢條臘魚啊，呢條。正啊！我哋叫過牛屎啦。呢條我要攞俾朋友。有2斤幾啊！ 2斤幾啊？有2斤幾。真係正啊！真係。哇，好大條，真係好大條條。好耐冇釣咁大條牛屎啊！我都。好叻。影張相先。呢啲好食啲，哇個肚幾肥啊！呢條魚個腩嗰度啊。係啊。讀過去影過啱相。做乜要？影相咯。啊，擺低得噶啦，呢個。唔係，我講你做乜要呢個袋啊？同埋。你去影張相。你度下佢。睇下幾大條。影翻幅相。我影翻幅相。